嗱，奧利呢一隻7合1嘅多元修護日霜，加埋呢個洗面奶咧，70蚊啫喎。嗱，呢一個多功能嘅蒸汽拖把，288啊！哇！呢盒花王咧超細盒啊，29蚊。跟住呢度有個咁細嘅小鍋咧，9蚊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拍。今日嚟到位於長沙灣道呢一間淘多多，咁佢鄰近呢個咧長沙灣政府合署嘅斜對面就係㗎啦，好易認。好，咁我哋呢家咧就行入去睇下有啲乜嘢賣。嗱，門口呢度有啲加厚嘅雨褸啦，10蚊一件。跟住呢邊咧有啲透氣嘅運動長褲啦，35蚊。咧下邊呢度咧有啲3個裝嘅吸濕劑啦，10蚊。舒適纖維枕頭20蚊一個，2個35蚊。跟住咧隔離呢度咧就有個磅啦，呢個電子磅啦，20蚊啦。有啲組合裝嘅掛鈎啦，5蚊啊，咁多個嘅。咁咧門口呢度咧有啲 T 恤啦，呢啲好薄嘅呢啲 T 恤欠個碌蔗啊，25蚊啊。呢度咧有啲舒適嘅防曬衣啦，35蚊啊，都有一件㗎啦。呢件咧就係褸嚟嘅，呢一件咧就係56蚊啊，呢件運動嘅衝鋒衣啊。嗱，呢度有一個韓國麥飯石煎鍋啦，26 cm 嘅，呢一個咧30蚊啊。咁啊，夏天嚟啦，當然係要有呢個滅蚊拍啦，20蚊一個。藍牙刷卡收音機30蚊一個，幾大聲喎呢個都。政策入面收穫到幸福。嗱，呢度有啲夏季嘅冰絲透氣速乾嘅運動短褲啦，29蚊。呢度咧有啲冰絲嘅7分短褲，26蚊。嗱，呢度有一隻咧智能芯片嘅降溫衫啦，26蚊。你識條鐵啦，25蚊。呢度有啲橙味嘅驅蚊水啦，22蚊。隔離呢支咧玫瑰味嘅。嗱，呢一包超冷感嘅濕紙巾有28張嘅，呢一個咧就係25蚊。冰袖3蚊。隔離呢度咧就係防曬嘅雨遮啊，18蚊啊。嗱，呢度有啲冰絲嘅純色嘅短袖，20蚊一件。藥水膠布100塊，15蚊啊！呢度有啲4隻 size 100塊嘅藥水膠布啦，6蚊。酒精消毒棉100塊，5蚊。嗱，呢度有一個咧可摺疊嘅收納鞋架，69蚊啊！仲有啲摺得嘅圓凳啦，39蚊。隔離呢度咧有個緻密嘅鞋架5層嘅，20蚊啊。跟住再隔離呢個咧都係5層嘅鞋架，30蚊，呢個大啲嘅。呢度有啲鞋墊啦，10蚊一對。嗱，呢一個香水機啦，20蚊啦，就係配埋呢個精油噶啦。嗱，有各類嘅香水啦，20蚊一個咋，8蚊有膠液啦。千祈唔好錯過大家啦。跟住呢度咧有啲番梘啦，8蚊又有，12蚊都有。冇錯，只需要以優惠。咁咧呢度咧亦都有啲香薰機啦，30蚊。奶鍋。嗱，呢隻花王嘅剃鬚膏32蚊，隔離咧吉列嘅剃鬚膏20蚊。嗱，跟住呢隻咧就係300毫升嘅，就28蚊。一次性嘅牙籤啦，500支6蚊。呢度亦都有啲植物香薰精油套盒啦，6件裝嘅35蚊。嗱，呢一隻髮蠟咧39蚊啊，隔離咧亦都有啲係定型噴霧啊，15蚊有交易啦。呢一隻咧就係20蚊啦，呢一隻。跟住隔離呢一隻咧就係38蚊呢隻，亦都有其他款嘅。嗱，呢兩款嘅定型啫喱咧都係18蚊。
嗱，奧利呢一隻7合1嘅多元修護日霜，加埋呢個洗面奶咧，70蚊啫喎。嗱，睇下啲藥油啦，白花油咧55蚊。咁咧有啲係虎標嘅肩頸書特強配方，我呢個咧就係40蚊啊。隔離呢個安美露咧就係80毫升嘅33蚊啊。嗱，呢一隻藥用美白保濕泡沫洗面膏咧28蚊咋。嗱，同大家睇下啲竹貼啦，呢啲係同仁堂嘅艾草竹貼，50貼咧就係15蚊啫喎。嗱，呢一隻艾草頸椎貼咧12貼咧係6蚊啫喎。嗱，呢一個不鏽鋼真空保溫杯109蚊。嗱，呢一個轉得嘅不倒翁嘅旋轉酒杯10蚊啊！嗱，呢一個摺疊運動水杯16蚊咋？摺咗之後幾大啊？咁大！哇！呢個認真的色啊，戶外嘅迷你保溫杯啊，18蚊啊！嗱，呢個304嘅日式保溫杯20蚊啊！嗱，呢度有一個咖啡嘅保溫杯28蚊啊！呢個仲可以撳落去睇到溫度嘅喎。嗱，呢一款不鏽鋼嘅保溫杯咧20蚊啊，都係可以睇到個溫度嘅喎。嗱，呢度有一個手提行李嘅 T 字電子磅啊，18蚊啊。嗱，呢一度咧就賣啲旅行嘅用品啦。嗱，一次性嘅床具啦，有4件嘅19蚊。隔離呢個咧就係一次性嘅床笠啦，9蚊。跟住呢度咧就係旅行分裝袋啊，5個裝嘅4蚊。跟住呢度有啲一次性嘅浴巾啦，7蚊啊。嗱，一次性嘅面巾啊，3蚊啊。嗱，呢度亦都有一次性嘅內褲啦，男裝嘅有啊，咁當然都有女裝噶啦。嗱，有啲旅行嘅便攜物啦，8蚊。嗱，隔離呢個咧就一次性嘅浴缸套啊，浴缸套咧真係未見過嘅，即係包住個浴缸。咁咧一次性嘅馬桶墊啦，5蚊。嗱，呢個牙膏套裝啊，旅行用㗎，10蚊啊。旅行嘅睡眠套裝啊，3件㗎，9蚊。嗱，卡通嘅吸水地氈啊，12蚊一張，2張20蚊。嗱，各類嘅留香珠10蚊一支啊。嗱，呢度有啲一次性嘅紙碗啦，20個裝嘅，呢啲係9蚊㗎。嗱，呢度有啲7寸嘅烘焙錫紙兜啦，10隻裝嘅9蚊咋，1蚊一隻都唔使啊。50個裝嘅水紙杯啊，6蚊咋。嗱，一次性嘅紙碗啊，10蚊咋。有幾多隻啊？20隻嘅呢度。嗱，50對嘅竹筷子10蚊咋。嗱，呢度有啲摺疊嘅凳仔啦，話呢個好迷你啊，呢個15蚊嘅，呢啲係 BB 坐嘅，應該咁細隻。跟住咧，隔離咧大隻啲嘅咧就係25蚊啦。嗱，細隻嗰啲咧開俾你睇下咧，咁大隻。2條裝嘅毛巾8蚊，50隻鴿仔9蚊咋。嗱，呢支沐浴露咧，哇，好平啊，5蚊咋。嗱，呢啲沐浴條咧5蚊啊。嗱，呢啲咩嚟嘅？呢啲透明嘅腳踭墊啊，5蚊咋。哇！又俾我見到呢件嘢啊，金錢肚啊，68蚊啊！嗱，呢度有啲木製嘅經絡刷啦，16蚊一個。哇！摺枱一張139啊！嗱，應該幾穩陣嘅。
拖鞋10蚊一對。嗱，呢度有啲掛袋啊，8蚊啊。嗱，桶裝牙刷啊，有10件嘅喎，幾多錢啊？8蚊咋？嗱，呢度有啲電動嘅螺絲批啊，25蚊啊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自動嘅磨甲器啊，79蚊啊。電動嘅磨腳器啊，49蚊啊。嗱，呢度亦都有啲電動嘅磨腳皮器啦，78蚊啊！我費事摸啦，唔知有冇人磨過嘅。即係可能有啲人想試下啊嘛，係咪啊？哇！又同我玩呢啲，哇！記唔記得呢個乜嘢嚟㗎？呢個咧就係頭部嘅按摩器啊，78蚊啊！呢個，哇！呢啲乜嘢嚟㗎？呢啲眼霜按摩棒啊，12蚊啊！橡筋圈啦，成袋啊，6蚊咋。咁咧仲有樓上嘅喎，上去行下。咁呢度咧有一個係棉被嘅收納袋啊，9蚊啊呢一個。咁我哋行上上邊咯，仲有上邊㗎。仲有樓上啊呢度。嗱，呢一個咧記憶棉嘅坐墊啊，28蚊啊。嗱，呢度咧仲有啲係電話卡啦、上網卡啦，咁呢啲就唔詳細咁樣睇啦。仲有啲係記憶卡啦，同埋啲手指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寫住咧，就話如果你係要買啲數據卡啦，你就可以揾啲店員咧講俾佢聽，你去旅遊嘅地區同埋去幾多日嘅，咁佢就會介紹俾你睇㗎啦。嗱，呢度有一隻咧摺疊式嘅暴力風扇啊，叫做，咁佢本身咧係3個檔再加長按嘅。嗱，試下先啊，第一個檔，第二、第三，如果長按咧就係暴力模式啊。呢個咧就係長按啊！嗱，呢個摺疊嘅暴力風扇咧，145啊！哇！呢個水冷嘅風扇啊，68蚊啊！嗱，呢個咧識得搖擺嘅喎，呢個199啊！呢個有2隻顏色嘅喎。嗱，呢度有啲多功能嘅推脂機啊，都幾大力嘅喎，佢震得。有幾個頭換嘅，85蚊。有啲迷你嘅按摩槍啦，99蚊啊。咁喺隔離呢個咧就 X Power 嘅，有牌子嘅呢一個，278蚊啊呢個。哇！呢個咁似嗰啲古代嗰啲酒樽啊！呢個乜嘢嚟㗎？呢個電動經絡刮痧儀啊，158啊！點樣玩嘅呢個？嗱，有張圖喎，咁樣嘅。嗱，呢度有啲滅蚊燈啦，32蚊一個呀。嗱，呢一個咧迷你嘅滅蚊燈啊，睇下比對隻手，20蚊啊呢個。隔離咧亦都有其他嘅滅蚊燈啦，呢個48蚊，呢個圓嘅30蚊，仲有唔同款式嘅風筒咯。咁大家鏟。嗱，呢度有幾款嘅理髮器啊，39蚊。呢個咧就係兒童用嘅迷你嘅呢個，69蚊啊呢個。嗱，呢一個多功能嘅蒸汽拖把，288啊。嗱，呢度有一個無煙嘅電烤爐啊，199啊。
嗱，睇下呢一層咧，其實都幾大嘅呢一層。呢邊咧就買啲充電線啦，智能手錶都有喎，79蚊又有，99蚊都有智能手錶。呢個4合1嘅無線充電啊，108。我呢個運動相機性價比超高啊，318咋，靠得住啊呢個。迷你嘅喇叭15蚊咋呢個。哇！呢個設計幾好啊呢個，成個唱碟咁樣啊。呢一個咧係無線可攜式嘅音箱嚟㗎，60蚊啊！嗱，呢度咧亦都有各款嘅背包啦。嗱，呢度有2張折椅啊，呢一張咧就係48蚊，隔離呢張咧大啲嘅咧就79啊。嗱，呢個3合1嘅智能 LED 音響咧35蚊啫喎。我影下啲煲啦，呢個不鏽鋼煲咧69蚊。嗱，隔離呢個304嘅雪平鍋都係69蚊。跟住呢度有個咁細嘅小鍋咧，9蚊啊。嗱，呢一個拉麵湯煲咧35蚊啊。隔離呢個特福不沾湯鍋128啊。跟住呢度咧有一個係乜嘢嚟㗎？呢個係夾檸檬汁嘅呢個9蚊啊。嗱，呢度就買啲廚房嘅清潔用具啦。哇！呢盒花王咧超細盒啊，29蚊。呢個洗衣機嘅清潔劑10蚊。擦鞋嘅呢個3蚊啊。哇！呢個乜嘢嚟㗎？呢個係肥皂盒啊，即係你擺嚿番梘上去喎。哇！呢一層咧超大啊！哥姐姐，千祈唔好跌個優惠啊！今日我哋個新波呢350毫升，只係賣緊8蚊咋。呢邊咧就賣啲文具。多嘅優惠，真係一浪接一浪啊！限時享受嘅優惠啊！韓國奶鍋而家只需要3日啦。嗱，呢度有啲食㗎啦。哇，好大啊！呢間上邊呢層咧原來咁大㗎。嗱，呢度就係食嘅嘢啦嚇。豆豉鯪魚12蚊，鹹牛肉18蚊。跟住呢度有啲好賺嘅糖水啦，20幾蚊，30幾蚊咧就係湯嚟嘅啲。收銀就喺呢度咯。係咪樓下㗎？咁咧呢條片咧就拍到呢度啦。我就係諗住呢啲冇咯。你係驚衰㗎？呢個傾完佢又繼續傾完佢。落去咯。我嗰個5蚊。